好老實講㗎，有邊個移咗民唔想做返自己本行？而你做返自己本行，永遠都係最舒服嘅一件事情。咁所以加拿大呢邊有中醫嘅需求，我有呢個咁嘅技術，其實最理想嘅咁當然就係要做返自己嗰樣嘢啦。我喺香港放棄咗嘅一啲事情，喺呢度可以重新延續咗起上嚟。咁唔係淨係跳唔跳出個 comfort zone 嘅問題，係真係你可以做返你之前未做完嘅一啲事情咯。咁俾我嘅感覺就係、當然都好奇妙嘅。即係呢樣嘢，如果符合到。Is it veggie or 入邊呢度睇落唔凍，但係有時如果我哋入凍櫃嘅話咧，入邊係負18度咯。Henry 喺香港係一位註冊中醫師，2年前以救生艇計劃移居溫哥華，同其他香港人一樣嚟到首要任務係草中。佢嘗試揾返同中醫相關嘅工作，寄出咗超過50封求職信，都冇回音。做咗差唔多2年，前年嘅10月開始，咁啊呢度請咗我，咁啊差唔多做咗2年。嗰陣時其實難揾工嘅，因為一開始其實都唔係做超市嘅，即係原先 target 睇下揾唔揾到啲中醫工啊咁樣咯。咁啊跟住好明顯就揾唔到啦，因為變咗最尾就諗咗幾晚，咁啊跟住就諗住試下超市啦。咁啊因為即係喺呢度做超市，其實最低工資有保障，同埋最緊要因為呢度物價貴啊嘛。咁你都攞到少少 benefit， 就係你買嘢可以有個優惠平啲啊。咁啊諗住喺呢度容易生活啲咁樣咯。即係譬如呢啲咧，聽日到期㗎啦，咁所以就要執去另外一個位做定少少特價，咁啊等啲人快啲買走佢咯。如果唔係就掉㗎啦，都係或者攞去捐㗎啦。Henry 頭1年嚟到溫哥華，喺超市做兼職，1星期返5日。而家1個星期返1日，主要負責上課。其實大家嚟到都好明確嘅，即係個目標就係要做到中啫。為我嚟講，我又覺得還好啦。即係你做到中醫，梗係最好；做唔到都冇乜所謂㗎，咪1年之後先再算咯。所以冇乜掙扎嘅，咪做住先咯。呢日佢7點開工，3點收工之後，仲要趕下一場去中醫學院教書。4點半咯，咁啊3點鐘收工，咁其實話就話有個半鐘時間嘅，咁但係都仲要備課要成咯，所以變咗通常就會譬如喺 SkyTrain 啊或者搭巴士嘅時候，咁啊順手睇一睇課堂嗰啲要準備啊咁樣，咁啊有少少趕嘅。Good. Can I have extra large regular? Extra large coffee regular? Yeah, thank you. 唔係想飲嘅，係需要。冇咗佢真係搞唔到。休息嘅時間唔夠，咁所以變咗即係頂住先啦。過埋今晚會好啲嘅，今晚教到8點半，咁啊可以翻去稍稍休息下。星期6開診，不過開診就冇乜太多嘢要準備嘅，所以 OK 嘅。有巴士。Thank you。上年教啲科嘅時候，2個鐘一堂。今年咧，即係1個禮拜2個鐘嘅堂就變咗4個鐘。嗱，譬如話而家3點47分咧，咁啊去到大概係4點11、2分到，咁4點30就其實會有啲趕嘅。經 refers to menstruation，
right？ 月經 is menstrual period， 順經 is menstruation， and 順 means to follow, to soothe and to or to follow the flow。呢度教中醫係要用英文教嘅大部分，咁就變咗有個問題就係有經驗嘅中醫佢哋未必英文可以勝任到去教啦，咁啊又或者可以用英文溝通得好好嘅又未必有呢個經驗去教，咁所以其實反而我成日都會覺得係喺香港嚟嘅中醫佢會有一個優勢就係英文程度上面都會有翻多少啦，因為始終都係一個大學生，係咪？點樣用英文去解釋一啲中醫嘅概念？咁其實已經係可以啱啱補到呢一個缺口嘅。咁所以我覺得反而似係一個責任多過似係一個真係要工作啊，要揾食啊咁樣。It makes sense for us to use tooling here. 啱啱教咗幾耐書啊？教咗3個幾鐘咯，suppose 4個幾鐘嘅，suppose 係4個鐘嘅，但係啲學生見把聲沙咗，不如算啦，下個禮拜再講。把聲做咩沙晒嘅？講啲嘢講得太多啊，可能因為尋晚由6點教到11點嘅，即係上網課啦，就不停都係自己講。咁啊，跟住唔知係咪流感高峰期啦，可能唔知有冇俾人惹到。咁但係把聲咧入黑就即係今朝可能譬如今朝唔使點樣講嘢嘅，今朝我翻網嘛。咁啊，跟住即係呢度我4點半到又開始一路講嘢，講到有一個位開始聲沙啦咁樣，咁我嗰啲同學仔都不如你算啦，下個禮拜補翻啲時間。Henry 一邊返工草中，一邊考中醫牌，希望可以喺度做返本行。1年前，佢喺呢個樓上單位開鋪，用返香港診所嘅名，喺度重新開始。其實由 Day One 決定過嚟加拿大嘅時候，咁呢個都已經係定咗嘅一個目標嚟嘅。咁因為喺香港自己係經營緊間診所啦，咁我係會好想喺呢邊可以重新開展翻嘅。咁因為即係作為一個傳承啦，咁就即係至少我可以即係將以往我哋一路做緊而係行之有效，而且係可以幫到人嘅一個事業。咁即係喺香港嗰邊結束咗，其實你都會想喺呢邊可以重新再做翻同樣類型嘅嘢，咁所以變咗我哋中醫嚟講咧，最大嘅困擾就係我個牌唔難攞，但係我哋唔能夠做中醫嚟到草中。咁當然草中係最緊要㗎嘛，頭嗰1年。要喺加拿大揾鋪開診所，比想像中困難。揾到合適嘅鋪位後，要查清楚鋪位所屬嘅土地用途係咪可以開診所。每個市嘅規劃都唔同。其次，裝修亦需要入紙審批，等裝修完成後獲發商業登記，先可以正式開業。Henry 幸運遇上一個唔需要再入紙裝修嘅鋪位，商業登記等咗2-3個月就批。彩地咧，俾我遇到一間鋪位係唔需要特別裝修嘅。咁因為呢度已經係省卻咗一大筆嘅金錢同埋時間，可能去頭先我講嗰樣嘢。咁我一嚟就可以即係譬如去購置一啲，即係搞完個 business license 之後，我好快搞得掂。因為其實為我嚟講，我都係搞咗幾個月就 OK 啦。咁所以嗰度係慳翻好多金錢同埋時間啦。咁如果拿起手計，初步掂到6位數嘅加幣。係啊，即係大概啦，十鬆啲個咯，又唔係真係好多嘅。咁即係但係我都聽到有啲 case 就係佢即係如果要交成年吉租嘅話，你諗下，我當如你1個月5000蚊租咁樣先算啦。咁佢其實嗰度1年都已經冇咗6萬啦，淨係俾租。咁就即係都係一個好大嘅支出嚟嘅。缺藥嗰個問題咧，的而且確有啲藥可能，譬如我哋好常用嘅，可能呢啲咁樣咧，
咁我哋見到有個14字喺度，其實就講緊咧，我最少要有14支，因為最近咧，我哋酸棗仁咧貴到一個點，我哋真係用唔到啦。而家最近流感高峰期咁樣，咁可能譬如有啲藥物好似銀橋散咁樣，我哋又要入多好多啦。溫哥華嘅中醫診所主要做針灸，因為係屬於保險嘅受保範圍。好似 Henry 會開藥粉嘅醫師佔少數。打理一個藥櫃要花嘅心思比香港多。加拿大咧運輸嗰方面係一個問題啦，咁所以變咗的而且確有啲藥用下，喂唔係喎冇貨喎咁樣，即係好似譬如我哋咁樣啦，我哋同喺多倫多個供應商咧，咁啊你下一轉幾時到？佢話可能要6個月之後啦咁樣，我哋要確保有足夠嘅藥量。的而且確有啲藥咧係會唔齊嘅。即係你冇睇呢度咁多啦，其實有啲藥我哋想用但係唔齊嘅話咧，咁我哋都會用其他唔同品牌嘅一啲藥粉咯。當我哋發覺我哋用開嗰個供應商佢係唔齊藥嘅時候，我哋就要諗辦法，又或者我哋用第二啲藥去代替，咁都係一個可行嘅方法嚟嘅。咁就中成藥又好，藥粉又好，其實喺呢度咧，佢哋係歸類於做一個 natural product，佢係當我哋係一個零售嘅行業，咁所以換句話說，呢度做零售咧就要收 GST 嘅，咁所以咧即係最少你又要額外再俾多5%嘅一個價錢，呢個係淨係個稅就已經係多咗一個成本喺度咯。都老實講，病人嘅負擔都真係會大嘅。腸胃嗰啲有冇問題啊？最近係咪肚屙啊？ Henry 診所採用預約制，一星期大約有5日應診，大部分時間都要一腳踢。太太要照顧小朋友，間中會嚟幫下手。我會覺得而家呢個忙係一個 transitional 嘅一個狀態嚟，因為我哋啱啱嚟到 set up 緊啲嘢，咁所以變咗等一切穩定咗落嚟，其實有啲嘢你係可以做取捨嘅。我覺得佢好辛苦，係因為佢其實變咗所有嘢都自己一人做，即係喺香港嘅時候診所都有個姑娘幫下手嘛，咁但係喺呢一度就變咗真係自己一個處理晒咯。咁我就即係盡量抽時間咯，因為但係始終湊住小朋友都可能要等佢返咗學啊，中間少時間先可以過嚟幫下佢手幫輕下咯，盡量啦。我想知道佢嗰個流程啦，你點樣先至會 apply， 即係點樣先至會俾到我咧？咁跟住我咪打電話問下佢，你究竟你有啲咩要 check 㗎？咁你究竟想點啊？咁有啲咩你話俾我聽，我可以做咗先啦。咁呢班嚟自香港嘅中醫移居溫哥華後，都想做返本行，聚會時都會交流下資訊。不如中央藥房係有得做嘅，我等你。我驚中藥房又要搞2年先開到業喎。主要都係大家個近況咯，即係因為個人嚟到嗰條路行都唔同啦。即係雖然話就話唔同，但係又有好多相似嘅地方。咁所以都想即係主要係 update 下大家個狀況啊。咁跟住即係睇下大家嗰個揾工儲中嗰度做成點樣。有冇辦法可以做得返中醫啊？咁如果可以做中醫嘅話，佢大概喺邊個地方可以做啊？咩小青龍湯啊？麻黃湯啊？得嘅，你自己要簽字咯。係咩？我有碌喎，售罄咗。我有啊。你係同邊嘅？如果你有，我買唔到喎，我真係買唔到，我想要喎。耐唔時咧都會有好多人問起，即係佢可能喺唔同嘅群組咯，可能係 WhatsApp 啊，可能係 Signal，可能係 Telegram。佢哋就會問啊，究竟即係邊度會有喺香港嚟嘅中醫啊，或者係佢純粹就問邊度有一啲譬如好嘅中醫啊，可以介紹。咁最近咧就見到呢啲咁樣嘅信息，走去問中醫嘅時候，咁有時就會將某位醫師喺邊個地方開產，咁我就將佢稍稍咁樣集合咗埋一齊，咁就再傳俾大家咯。其實我會想做到一個效果，就係希望大家即係每位香港人
佢真係有需要去揾中醫嘅服務嘅時候，咁我哋可以會有一個比較有系統化嘅一個信息啦。我知道可能喺邊一區邊個就腳嘅地方有邊一位醫師喺度開緊診，咁可以俾大家去選擇翻去做咯。Henry 舊年入紙申請永久居留，而家正係等候審批中。佢嘅工作簽證將會喺今年9月到期，所以佢同時要申請延期，保留工作身份。而家最大嘅挑戰就係如果我嗰個 permit 搞唔掂嘅話，呢度又點算咧？咁呢個都係要諗嘅一個問題嚟嘅。咁不過係好奇妙嘅呢件事情，係令我舒服嘅，但係都知道係有好多挑戰喺度。總括嚟講，其實呢啲種種嘅文化差異啊、衝擊啊，咁樣其實為我嚟講，我會覺得即係嗰啲不安嘅情緒、嗰啲憤怒嘅情緒、焦慮嘅情緒過後，其實最後咪又係一個我哋人生嘅其中一頁咯。咁即係無論最後個結果係點樣，其實佢都係你嘅一部分嚟㗎嘛。即係即管我哋又即管睇下之後嘅情況係點樣。着起件袍咧，其實第一下我嘅感覺就係行到呢一步喎。咁原來其實即係作為移民嘅路嚟講咧，咁都算係咁啦。即係唔係話真係崎嶇到一個點咯。咁但係你都知道，你將來會面對嘅挑戰都會更加大。